大家好啊！今個月又上嚟一次讀經台，同大家講嘢。我係今年嘅牧民議會幹事會會長陳祖榮，大家喺聖堂都叫我租嘅。其實我領洗唔係好耐，我係2013年先領洗，應該仲有2日就係我領洗12週年。咁但係咧，我翻呢個聖堂就應該係1987年度開始就翻呢度噶啦。其實我翻呢度嗰陣時咧，後邊未係咁嘅樣嘅，即係舊聖堂嘅模樣。所以其實見到出邊嗰個玻璃咧，其實好有感覺嘅。因為其實我應該翻呢度30幾年，嗰時翻嚟做咩啊？陪嗰陣時個女朋友翻嚟咯，追女仔。即係我自己本身咧係讀慈幼嘅，我中二開始就翻跟當時嘅余神父翻舞蹈班。咁但係咧，我就一直都冇領洗，甚至到我係畢咗業，我都會揾翻呢個神父去傾信仰。當時我會問神父有一個問題：做人為乜嘢？做人究竟為乜嘢？其實當時我都揾唔到答案。我唔知做人為乜。當然啦，神父會答為咗光榮天主。咁我會諗，人都唔存在，咁點呢？其實喺信仰嘅路途裏邊，我會好多時祈禱啦，同天主講，我希望可以感受到天主，但係唔知點解係一直都好似接觸唔到、connect 唔到咁樣。直至到去到2011年嗰陣時咧，我有個機會咧就去參加韓大輝總主教咧個進牧禮，去羅馬有飛俾我哋入去觀禮，其實好開心嘅。咁嗰陣時咧，我就祈禱同天主講，我希望喺叫地理上最接近天主嘅地方，可以感受到你。當時我好似算唔算一個希望嘅朝聖者呢？其實嗰個朝聖嘅旅程，其實我係懷住一個希望去羅馬嘅，去梵蒂岡。咁嗰個進牧禮完咗啦，咁喺中間我太太佢因為哮喘，佢甚至到去到個進牧禮完咗之後，第2日韓總主教嗰個手祭咧，其實佢聞到啲乳香就已經喘到要離開聖堂，好辛苦。咁我嗰陣時都會同天主講，求天主可以幫下我哋，令到減輕我太太嘅痛苦。其實佢好多年冇發作㗎啦，哮喘。咁但係唔知點解，可能去到嗰度地方天氣啦，或者又貪食啦，前嗰晚食咗雪糕啦，咁可能凍親個喉嚨，所以咧佢喘得好犀利嘅。喺嗰個彌撒之後，我哋去食飯，就俾我遇到隔離台嘅一位教友，就即係見到佢好辛苦，就問佢咩事，我講俾佢聽。佢當時咧就幫我太太做一啲穴位嘅按壓嘅舒緩工作，令到佢可以得到舒緩，亦都教我點樣可以幫到佢。咁完咗嗰餐飯之後，我搭車翻去梵蒂岡，因為嗰餐飯係喺另一個地方啦。咁我突然之間感覺到，原來天主一直都有聽到我禱告，即係我會覺得嗰個人出現去幫我，去舒緩我太太嘅痛苦，我會覺得係天主俾我嘅回應。我會嗰刻突然之間我流眼淚，覺得天主從來都冇放棄過我。佢可能中間召叫咗我好多次，但係我都冇回應到，我都冇復 call，我都仲係好驕傲啦，好自信、好自滿咁樣去質疑佢好多嘢。因為我記得我讀書嗰陣時嘅道理咧，佢通常我會問神父啲嘢啦，神父通常會答咩啊？你唔好問咁多啦，你只要信啦。其實而家唔會啦，以前我記得應該40年前嘅神父係會咁答我咯，即係我係好不滿嘅。點解唔問得啫？即係我本身係一個幾反叛嘅人，我做咩唔可以問啊？即係嗰時俾我感覺唔好。雖然嗰個神父係好好，到而家我都會有陣時會揾佢傾偈啦，講下信仰嘅嘢。咁但係我對呢個方式好接受唔到啊。咁但係喺個旅程裏邊咧，我真係感受到天主從來都冇放棄嘅我，感受到佢對我嘅關顧。翻到嚟我2月14號
我好清楚嘅。我翻嚟呢個聖堂報舞蹈班，話俾我太太聽，我會當呢個係我俾佢嘅情人節禮物。佢好開心。嗰晚我哋冇出街食飯，喺屋企。我一開門，我太太翻嚟一開門，我太太係對住我喊。佢覺得我可以做天主嘅兒女，佢好感動，好開心，開心到喊。我都有眼淚。其實我會知道，發覺我太太其實一直都會有為我嘅信仰去祈禱嘅。雖然我同佢好耐，但係我一直都冇信教，但係我會經常返聖堂。佢經常都話俾我聽，我信德唔夠，係經常批評我嘅。咁但係嗰一刻，我會覺得佢係天主派俾我嘅天使，一直都為我祈禱，睇住我嘅信仰，令到我同呢個堂區一直有聯繫。唔會突然之間走咗去，其實好重要，對我嚟講非常之咁重要。喺領洗之後，我應該領洗12年啦，其實我做咗10年幹事，今年係第11年。有好多人問我點解咁出力幫手啦？我太太幫我答咗㗎啦，天主 call 咗我好多次，我都唔復 call。而家應該補償翻，做多啲嘢。其實喺堂區服務裏邊咧，我會覺得係一個訓練。可以令到我改善到我自己唔好嘅嘢，同埋我覺得天主會知道點樣用我，知道我長處喺邊，知道我短處喺邊。佢會覺得我好驕傲啦，好自滿啦。喺堂區嘅服務裏邊，其實會有好多磨練咯。我唔可以咁樣對人，我從來都唔係一個好好禮貌啦，或者講嘢好好嘅人，好好聽嘅人。但係我好清楚知道，我喺聖堂裏邊係唔可以咁樣。我應該對住每一個人都有愛。其實呢個係天主俾我最大嘅磨練。我希望第日都可以用天主俾我嘅關顧，俾我嘅愛，去繼續服務大家。祝福大家。好多謝阿 Jo 我哋叫阿 Jo 或者 Jo Chan 嘅分享啊，即係好感動呢個一個大嘅觸動啊！即係突然間感覺到天主係一路照顧緊你，就可以咧使到我哋信仰上有一個咁大嘅成長啊！咁其實咧，我覺得呢個其中係有啲訓練嘅，係啦，佢一定係學識點樣去欣賞，去多謝天主，而咧去到一個點咧，係佢咧感覺到好多咁樣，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成日即係同啲細路仔啊，或者係即係甚至教友都係咁樣講，就係你要學識點樣感恩，係啦，感恩係第一步嚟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做祈禱嗰陣時候，第一件事係做乜嘢？就係感恩咯。係啊，如果你話做祈禱淨係識祈求，咁啊對唔住啦，好似你淨係要即係天主係你嘅黃大仙嚟嘅咁就唔係嘅，因為咧祈禱係我哋一個同天主嘅對話同我哋嘅天主，我哋嘅救主咧係即係建立一個關係咁其中一樣咧就係我哋要首先要承認佢係我哋嘅救主，我哋要欣賞佢為我哋做嘅一切咁樣咁所以咧就喺呢個係第一點，亦都係最重要一點喺祈禱嗰度當然我哋祈禱會做一啲懺悔會做一啲係祈求咁樣啦，咁咧就亦都可以讚美感謝咁樣，所以好多嘢可以做。咁咧其實我識阿 Jo 咧係喺關社做嘅，係唔知記唔記得？我諗都有8、9年前我啱啱喺呢度做呢個候選人嗰時候即係我哋執事嘅即係領職咧係為咗做服務啊嘛咁所以我哋一定係要去
做即係喺就算做堂區實習，我哋都要揾一啲即係同服務有關嘅。咁最緊要就係即係社會嘅服務啦，當然唔係淨係服務我哋啲教友啦。咁關社組係其中一個主力啦，亦都聖民先會啦，同埋我哋嗰陣時候即係善終會都有一啲關社嘅小組去出去派物資咁樣。咁我識阿 Jo 咧就即係好欣賞佢嗰個堅持嚇，即係佢其實每一年嘅大大小小嘅即係嗰啲即係派物資嘅嘢咧，佢都係做嗰個統籌啊。咁佢咧記性係特別好嘅啊！我咧就成日都要寫低啲嘢，佢又唔使嘅，可以記得晒啲嘢啊。咁咧就亦都好即係好有呢個即係堅忍啊，即係或者一個不斷咁樣去繼續做係啦。無論係明愛萬物會啦，我哋嘉年華啦即係好多我哋之前有一個叫做增餅行動啦都好多物資嘅要處理嘅。anyway， 咁咧就所以咧即係諗起咧就係我哋拜苦路就每年我哋好似四旬期必做嘅工作嘅拜苦路咧係一個好嘅即係鍛鍊啦，去幫助我哋同耶穌嘅關係，同自己嘅關係，同他人嘅關係咁咧我哋有好多個版本嘅苦路啦我諗大啲即係喺度即係多年嘅教育一定知道㗎啦。我哋主要係用兩個，一個就係呢一個苦路善工啦，另一個咧就係苦路上嘅誦禱咁其實呢兩個咧只係芸咁多嘅苦路善工裏面咧其中兩個咁咧就譬如夏主教寫過一個環保嘅善工環保嘅苦路啦。佢喺23年又再將佢改為一個叫做生態嘅苦路啦咁有啲兒童嘅苦路家庭嘅苦路即係你諗得到都有咁咧就而家我哋今年嘅即係拜苦路咧，去到聖週五嗰陣時候咧，我哋會用呢一個新嘅即係呢幾次我哋都係用呢一個啦。去到聖週五咧，我會用一個新嘅叫做與近人同行嘅苦路係即係全人發展委員會做嘅咁如果大家有時間咧，就嗰日可以翻嚟參與啦。咁我頭先就係喺即係諗到同Jo嘅即係接觸都係一啲關社即係一啲愛德嘅工作啦。咁如果你睇翻頭先我哋嗰個14處嘅苦路咧，其實有幾點咧，我好想係喺度提出，就係大家可以多啲去思考。咁第一點咧就係第5處嘅即係西門即係佢咧係被形容為一個懦弱，同埋咧係即係被逼要去幫耶穌嘅人。但係咧佢個默想裏邊咧就講話咧，我哋要除去呢個驕傲，樂意咧去為他人服務其實呢個好重要。我哋如果冇一個謙卑嘅心咧，其實你做服務冇乜意思嘅你唔會去真係同人哋傾偈尊重人咁樣。咁我哋都需要咧係即係利用我哋嘅塔冷通啦即係我哋有幾多天主俾我哋嘅財富能力咁樣去幫助有需要嘅人咁咧就你記住咧就係俾得你越多嘅咧，要求你嘅越多嘅喎咁仲有去到一個極端咧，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即係拉匝祿同埋呢個富翁嘅故事，記唔記得？點解呢個富翁去咗陰間咧？佢又冇做啲壞事咁我諗大家都有答案啦，係嘛？就係因為佢唔憐憫喺門口坐喺門口嗰個拉匝祿連乜嘢都即係連啲碎屑都唔肯俾佢食呢個就係即係天主係咁憐憫嘅天主啦。佢好想我哋都好似佢咁樣。所以當我哋去思考呢個十誡嗰陣時候咧，好多時我哋淨係諗即係唔做呢樣唔做嗰樣。但係應該調翻即係加埋另一邊咧，就係要做乜嘢？即係舉個例子，譬如話你唔好殺人咁樣。其實我哋要維護生命即係另一邊係嘛？
咁所以咧喺呢個拉撒路嘅譬喻裏面咧，就係、如果你係唔憐憫人嘅人咧，基本上就唔屬於一個憐憫嘅天主嘅國度裏面嚇。咁所以呢個係第一點啦。第二點咧就係呢個委羅尼加嘅嗰處係第六處啊。咁佢就話凡你們在我這些兄弟最小的身上所做嘅，就係對我身上所做噶啦。呢個係馬竇福音章40節嘅，即係公審判所講嘅説話。咁其實就我哋都聽好多噶啦，但係即係話我哋係咪即係頸渴嘅、飢餓嘅、赤身露體嘅、作客嘅，或者係探監啊，同埋呢個病嘅？咁但係實際有幾多人真係做到呢6點咧？咁樣咁我諗就真係唔係好多啦。但係其實咧，大家可以試下做嘅，譬如去探病人啦，即係我哋屋企實有啲即係大大小小唔舒服嘅人啦，咁你可以係即係施出你嘅關懷，係啦。而咧喺呢個即係病嘅過程裏邊，呢個痛苦裏邊咧，其實係一個好似天主一個即係一個化咗妝嘅祝福咁樣你係要經過呢個階段咧，即係去到幽谷先至可以上翻嚟，好似耶穌咁樣死咗之後落咗陰府，先至可以復活嘅，係啦。即係如果你話人唔會經過即係痛苦而可以去到永生咧，就即係祝你好運啦。最後咧，我想提咧就係話，我哋要有一個第10處，即係耶穌被剝去衣裳咧，係咁凌辱，即係冇尊嚴啊！但係即係話我哋當我哋接觸我哋嘅最小兄弟嘅時候咧，我哋要學識點樣去尊重佢哋，同佢哋傾偈，唔好當佢哋係即係冇用嘅人即係你哋自己應該係咁嘅啫咁樣你應得嘅咁樣，即係唔係咁嘅樣，而係咧我哋每一個最小兄弟咧都係我哋嘅天主嘅仔女嚟嘅咁我哋咧就要同佢傾偈啦希望喺佢哋嘅身上咧係即係侍奉佢哋啦咁樣好似侍奉主嘅一樣。咁係啦，唔好意思講得太長。好啊，咁希望天主即係保佑大家啦，喺呢個苦路嘅經驗裏面咧，可以多啲係即係默想即係自己同埋天主嘅關係同埋人嘅關係。OK， 天主保佑大家。